大家注意睇啦，呢個係粵菜至經典嘅菜式鹹蛋黃叉燒，亦都係我哋廣東人至招牌家常嘅一道菜啦。至關鍵佢係用一個電飯煲就可以整到噶啦，口感就軟糯適中，鹹香適中，特別之送飯送酒嘅。每次我一整呢一道餸屋企啲小朋友同埋老人家都爭住嚟食，食多2碗飯添啊！今日我就將呢一個鹹蛋黃叉燒嘅做法免費分享俾大家。我就買咗2嚿梅花肉，因為佢呢一個肥瘦比例適中，肉質比較嫩滑，就唔會話咁滯嘅，而且仲係呢一個長條狀嘅先得噃，一整就比較容易往裏面塞嗰啲蛋黃啦。買翻嚟嘅肉我哋只需要加1殼仔鹽同埋1殼麵粉，倒入個清水之後咁樣浸佢，洗佢，就冇晒啲豬腥味噶啦，好乾淨啊！控乾水分之後我哋用把鉸剪喺中間呢度咁樣剪落去，剪通佢。好易剪嘅啫，好簡單嘅咋。不過你攞鉸剪嗰陣就注意安全。跟住準備幾個新鮮嘅一個鹹鴨蛋，我哋只需要將啲蛋黃就塞落呢個窿裏面就得噶啦。咁樣打好佢，咁沖佢。塞落啲肉裏面，一定要塞實少少呢一個肉就係大概係5隻鹹蛋黃一條啦，咁樣就好塞噶啦。將呢度封好個位，用牙籤篤住佢固定翻，防止一陣煮嗰陣啲蛋黃走晒出嚟。全部咁樣收好個口之後，我哋就開始醃肉咯噃。放呢一個拍好嘅薑蔥蒜，再放1殼生抽。叉燒好食關鍵就嚟噶啦，要好食就梗係唔少得呢個專業嘅叉燒醬。以前整叉燒就要買一大堆嘢嚟調呢個味道，麻煩不單止主要係你唔清楚個量，好易浪費嘅。呢一個叉燒醬佢係我食過咁多間裏面真係至好味噶啦。裏面嗰啲配料就啱好嘅，鹹香適中，配料都好乾淨，亦都冇嗰啲乜嘢添加劑、防腐劑。好似我哋整俾屋企人老人家、小朋友食都非常之放心嘅。咁樣攪均勻之後，放落個冰箱度醃翻佢3個鐘以上。我一般都係早上買翻嚟醃，下午煮就啱好噶啦。跟住電飯煲底我哋鋪一層薑片先噃，再俾翻少少食用油，防止黐底，再將呢個醃好嘅鹹蛋黃叉燒肉就放落去，剩低啲醬汁都放埋落去，唔使加水，直接煮飯見煮飯咁就得噶啦。各位靚仔靚姐，每日我都喺度分享簡單又好食嘅家常菜，可唔可以俾翻個免費嘅小紅心鼓勵支持下我呢？真係非常之多謝大家。我哋中途嗰陣就要打開個蓋，翻下面，咁樣個叉燒上色就更均勻更靚仔。最後收濕個湯汁，顏色就好靚噶啦。而家成屋都聞到好香嘅叉燒味。等佢攤凍少少，我哋攞出嚟切片就可以開飯噶啦。咁樣整嘅一個鹹蛋黃叉燒好嫩口，外面啲叉燒味你食過就知軟軟糯糯嘅一個鹹蛋黃，一家大細真係非常之中意食嘅。學識咗都個個讚你係大廚你都嗱臨快啲試下佢啦喂！